我今日睇到條新聞啊，從明年1月1號起啊，所有發嗰啲關於有啲黃色嘅之類嘅片又好、相又好，咁咧就要捉佢拘留喎，5到10日喎。哇！我好撚驚，我驚啲咩？我驚人哋發俾我嘅時候，人哋舉報我睇點算啊？喂，你講呢個黃色嘅點樣為之黃色㗎？淺黃定深黃啊？我勾下腳趾算唔算啊？我勾下屎忽算唔算啊？好恐怖啊！真係啊！我拍呢條片真係冒住生命危險㗎，唔知佢會唔會又話我乜㗎？屌係咪啊？我後邊嘅牆都係黃色嘅，好得人驚啊！同埋我見到好多啲評論啊，喂，食物安全你唔去管下佢，嗰啲係咪啊？停車亂收費你又唔去搞下佢？好撚多嘢都唔去搞下佢，點解成日搞埋啲無聊嘢嘅喂？同埋呢啲嘢冇標準㗎喎，究竟點樣先為之係佢所講嘅嗰個標準呢？好撚驚，好恐怖啊！大家有冇同樣嘅感想啊？我有幾個粉絲群，我99%嘅都係男性嘅粉絲。佢有時都會發一啲嘢出嚟，即係都鍾意睇嘅，但係冇3點嘅即係正常嘅。即係有啲女仔咁正常夏天着衫咁低胸啲嘅，咁算唔算呢？或者佢着超短裙嘅，算唔算呢？哇！我諗我要解散我男人群啊，解散佢啊！屌唔係啊，群主瀨嘢啊！屌，各位群友唔好意思啊，1月1號之後我要解散我哋男人群啊！費事俾人哋揸把柄啊！群主遭殃一陣啊！成個群友大家都齋睇，然後又冇乜做乜嘢，跟住又俾人咩啊？就俾人請返去飲茶係咪？吉手指我屌你所以大家評論區研究下呢樣嘢究竟係乜嘢？真係食飽飯冇嘢做咩？屌你老味精神！